佬，而家睇呢個單位咧就係476尺高層 D 室兩房單位嚟嘅。咁你見到入嚟廳咧，佢側邊呢個窗簾咧其實係可以曬衫嘅，係啦，咁樣曬衫嘅。咁跟住就係廚房，雪櫃佢提供埋啦，洗衣機啦。微波爐、抽氣扇、明火，佢係成煤氣公司嘅，咁啊抄標跟翻煤氣自己登記，咁啊俾埋熱水爐啊、咖啡機啊、平烹啊、刀叉、筷子啊、電飯煲都有埋。咁個雪櫃都靚仔啊，都有冰格同埋下面溫格咁啊。廳咧就梳化俾埋你，咁家私如果唔啱可以同順網邊講翻退翻嘅。OK。咁呢邊就係間房啦，咁啊日落時間，咁啊呢邊係西位啦，咁啊遊艇會就喺側邊啦，係啦。咁中間就洗手間，咁啊TGC 煤氣啦，咁啊另一間房，呢間房係大啲嘅，所以佢有個梳妝鏡櫃喺度。OK。咁亦都係望遊艇嘅，望遊艇會。咁而家開價14,500啦，咁呢個價都冇得再喐㗎啦，因為都好多租客等緊，咁啊呢個盤啱放出嚟嘅啫，咁我估呢個 week 都會走。